伊士運河嗰度咧，就係、是、打橫攔咗成條蘇伊士運河，令到全球嘅貨櫃價格亂曬龍啊！可以話俾你聽。第七，北韓咧就是、不斷照射導彈，係。第八，當初嘅支持者喺一月份衝入咗國會大樓。第九，恒大中國嘅地產巨子恒大集團搖搖欲墜。第十，某藥廠嘅 COVID-19 嘅藥物得到批准，即係唔係疫苗，係口服藥得到批准，已經好緊要，即係而家有藥醫啦呢個病症，難怪啲人就掉以輕心啦。嗰啲金融與前沿你都掉以輕心唔好啦，係打疫苗係好緊要嘅，仲有戴口罩啦，係嘛？勤洗手啦，呢啲都係必要做嘅，自求多福。熱線電話212-966-4-5 cash 入嚟。留言的347-674-1480。喂，你好，早晨。早晨啊，正哥。喂，早晨啊。好慶幸今日可以在最後一日打到電話。好啊 ，OK。我就覺得即係十大的新聞咧，即係唔好講政治啦。我只不過咧就係講，我覺得咧係1月6日嘅。1月6日真係冚鏡膽跌，係即係國會山莊俾人衝入去，係一路即係由大選之後攞張結果，哇！之後就一路好似好似打內戰咁樣啊，嗰、那個心情唔知點樣。係，我唔理佢邊個做總統啊，就係令到嗰啲人咧就一個大事嚟嘅，好似係啦。美國咧係咁多年來係受咗一個所謂衝擊。嗰、那個衝擊就好似唔知政變還是乜嘢咁樣，我唔理佢係乜嘢，唔理佢係邊個總統，真係受到挑戰。呢個係十大得新聞之一，即係喺我心目中。其他都係好普通。好嘅，好嘅，多謝，拜拜。喂，早晨你好。早晨，文大哥你好啊。係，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青春常駐啊。哦，好。為隨個個員工身體健康，新年開心啊。多謝。你講嗰個十大新聞咧，我都有啲同感，即係嗰個1月6日，咁嗰個新聞咧都好難忘記。佢唔知咪反政變咁個意思咯。1月6日係排響第好重要咯。第八位啊，係。拜登上任都幾好啊，唔錯啊。咁啊，希望過咗2021年咧，2022年好啲啦。祝貴隨大家都市風雨慶祝身體健康，新年快樂啊！好多謝你，拜拜。喂，你好，早晨。早晨啊，星哥，新年快乐啊！新年快乐，身体健康，系。哎呀，过去一年啊，让我最紧张啊，又最攞命，最攞命。点解咧？9月3日个太太食啲肉食多咗，系啊，9月3日喺屋企，跟住咧抢救啦，系。3号、4号、5号喺 ICU， 6号咧宣布死亡，咁之後咧，今晚後屘個醫生叫我哋就等佢見佢最後一面。我去見佢之後咧，後屘我同醫生講，可唔可以死馬當護馬醫？我講佢仲好後生，即係肉食多咗啊，係咪？係。咁啊，結果醫生好啦，咁樣就咩藥都俾曬佢啦。咁啊，唯一有一種藥叫做凝固蛋白藥，就係呢個藥救咗佢一命。哦。救完佢之後咧，喺醫院足足住咗佢4个月。哇！我每一次去喊一次，每一次去喊一次，痛苦得不得了。而家終於就冇事啦，而家冇事啦，而家翻屋企啦。謝天謝地啦，係God bless you 喎，真係，哇！呢個係大家身體健康，好，哇！呢個悲中出現大喜，終於救翻條命，喂！人生在世有咩重得過條命嘅咧？咁所以我不斷同大家講打針啦，保命嘅。你話我冇事嘅，我信。咁但係係咪做一啲嘅保障會好啲咧？係嘛？好高興分享頭先嗰個故事啊嚇，由絕望之後變咗有希望。